Good morning class. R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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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Good morning class. Yeah. Yeah. Yo, yo. 我想一世唔知係咪做錯啲乜嘢事，今世竟然做咗個老師。唔好以為人工好假期多，但係我日日都要補課，假期都攞嚟上埋課，去開會寫報告，去交流有排你做，閒閒地每日工作超嘥時，返工放學唔準時，一個老師帶幾個學會學生錯嘢就要老師問責，叫六局搞改革，改咗10幾格都不停咁改完又改，改完又改，改完再改，改到上條海搞 IT， 有啲學生好似學到乜都唔知，淨係識上網但係又唔識打字，究竟我哋嘥咗咁多錢教呢個 IT， 最後搞咗啲乜唔知你知唔知？對住啲怪獸家長兇惡嘅樣，定係識叫學校俾多啲功課啲仔女，又話呢個仔女喺屋企淨係識駁嘴，但係你鬧佢個仔女，佢就告到你唔理你係乜水。做老師以為好多假期，但係攞晒嚟開會都唔會出奇，返咗假返咗屋企，仲要聯絡家長，又或者用總嚟補課，唔知有冇搞錯？老師以為好多假期，但係攞晒嚟開會都唔會出奇，返咗假返咗屋企，仲要聯絡家長，又或者用總嚟補課，唔知有冇搞錯？你哋寫埋晒啲無聊又白痴嘅報告，當知有冇人睇到？究竟做老師係咪真係個個睇低 B？ 早知唔做老師就去讀醫，起碼可以醫下自己個腦袋。學校就叫愉快學習，但係其實就係谷成績。什麼是求學，不是求分數，少一分你都要去報到，要啲學生去搶去競爭，仲好意思大標題叫做求學，唔係為咗攞分。灌完啲仔女就個個去世外國，受外國嘅教育盡真係做香港該有一種恥辱。口講錯邊師好似做功課，當係老師嘅錯，知道有冇教錯？